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寶寶吉 Madam Health Boo 頻道，我係 Madam Boo。今日呢一集，我想同大家講下乜嘢係養游離基，佢對人體嘅有咩壞處。喺開始之前呢，想同大家講清楚先，寶寶吉呢並唔係一個提供專業意見嘅醫療頻道。我喺呢度所提及嘅一切保健食品同埋健康嘅產品呢，係並沒有任何嘅公司贊助噶。我純粹係想藉住呢個頻道同大家分享我嘅用後嘅感受同埋經驗，希望可以幫到同類嘅朋友啦。上一集呢，我已經提過噶啦，天然嘅補充食品裏邊呢，有好高嘅抗氧化功能，咁樣佢又點樣可以守護我哋嘅身體呢？佢同一隻養游離基有咩關係嘅呢？聽下顧博士點講。咁要了解點解有咁多種病發生呢？就原來咧同啲叫養游離基有關嘅。全世界嘅環境裏邊咧都有好多養游離基嘅，咁咧佢咧就會破壞細胞喎。佢係嗰個壞嘅結構繼續喺度傳遞呢個咁嘅問題咧，就好一連串嘅問題咧就產生咗。好多病咧都係因為呢啲養游離基開始嘅。養游離基咧就係叫做氧化性嘅壓力 （oxidative stress）。癌咯，cancer， 所有癌咧都係同養游離基有關嘅。咁如果我哋有個方法可以抗氧化嘅，中和晒啲養游離基咧，我哋就可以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咧，就可以守護身體。原來啊，我哋嘅生活環境當中嘅養游離基咧，對我哋身體有咁大嘅傷害嘅。好彩有保健食品裏邊嘅抗氧化功能，佢哋可以中和晒啲養游離基，繼而可以保護我哋嘅身體，減少疾病嘅發生。想了解更多顧博士嘅解釋，我已經將佢嘅影片連結放咗喺我下邊嘅描述欄，大家有興趣嘅可以自己點入去睇噶。由於咧我係一個乾燥綜合症嘅病人，我唔舒服嘅地方咧好多噶，但係我又唔食得中西藥，對好多藥都敏感。咁好彩有天然嘅保健品，佢嘅抗氧化功能都可以幫我減輕嘅炎症同埋舒緩我嘅不適，所以我食嘅都幾多噶，我食咗好多隻啊，而且咧食嘅份量咧都相當大。喺咁多隻天然嘅保健產品當中咧，幫助我最大嘅咧就係叫做丁酸鹽 Butyrate 呢隻個保健品咧。佢除咗可以包容同埋平和翻我過激嘅免疫系統之外咧，佢仲有消炎嘅作用啦，減輕咗我好多病情嘅不適。將來嘅片段裏邊咧，我會逐一介紹下我食過邊幾隻丁酸鹽啦，同埋我覺得邊一隻係比較好啦，份量咧係點樣啦，咁我喺將來咧就會係多啲介紹嘅。除此之外咧，洋蔥素我都食得好多噶，洋蔥素嘅好處咧真係多不勝數嘅。喺將來嘅片段裏邊咧，我都會慢慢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對於我風濕關節炎嗰方面咧，我都會常食有兩隻嘅，一隻叫做薑黃素，一隻叫做黑莓素。而對於我嘅乾眼症嗰方面咧，我就常食藍莓素同埋牛黃素噶。除此之外咧，你知我哋呢啲病人噶啦，都係比較緊張噶，有時無端端咧會有啲 panic attack 噶。我都有好幾隻咧舒緩壓力嘅健康產品，咁可以介紹俾大家嘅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暫時到呢度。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對你有幫助嘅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啊！希望可以更多人受惠啦。你哋每一個支持咧，都會令我更加有動力繼續去分享我嘅真實經驗噶。日日補一補，大家精神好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